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係葱花嘅蝦米腸配方喺呢度啊。我哋需要嘅原材料咧就係粘米粉150克、生粉50克、馬蹄粉50克、呢個鷹粟粉、蝦米、葱花。公用具啦，呢啲係布拉腸嚇，布拉腸用呢個8%嘅麵粉，呢個清水，咁鷹粟粉喺 market 可以買得到噶啦，呢隻鷹粟粉，馬蹄粉、生粉、粘米粉。粟米油，好啦，就呢啲原材料，就先將嗰啲粉類就混合一起，所有粉料、所有嘅粉類混入一起。油咧就喺未入水之前就要落噶啦，咁佢容易食得到落啲粉度，咁就唔會同啲水分離咯。腸粉漿咧就一定要搞到佢順滑，搞到佢順滑好啦。而家今日我哋咧就先做個蝦米腸，然後再做個豬腸粉，再做一個炒嘅沙河粉。沙河粉嘅個漿咧就稍為要求咧就係比較甜啲嘅。呢個漿咧就適合做呢個沙河粉㗎啦，我哋滗起佢先。佢能夠掛到殼啊，腸粉漿啊！能夠掛到殼咧，就差唔多噶啦。腸粉漿就搞掂。等佢靜置20分鐘左右再用咯。而家我哋開始拉腸粉，將鑊水燒滾落嚟。咁咧，呢塊布咧。呢塊腸粉布咧，我哋就先上啲漿，將佢上啲漿開起佢，將塊布咧就開起上啲漿，咁佢就唔黐布噶啦。分正反面嘅啲布啦，呢邊咧就做底，呢邊做底，呢邊就做面。呢啲係開氣咗個漿，開氣咗個漿。先將啲布紋咧就張咗佢先。
過咗3分鐘左右嘅時間，咁咧佢有啲泡泡起咧，就已經係 OK 㗎啦。有啲少少泡泡起啊。今日我哋個蝦米腸咧就完成咗啦。咁啊，再落嚟嗰 part 咧就係豬腸粉同埋沙河粉拉嘅沙河粉啊。今日咁嘅帶咗少少啊。嗱，而家最後呢一 part 咧，就係沙河粉啦。我哋將佢拉好嗰啲咧，都搭上去掃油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現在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嗰個腸粉豉油。腸粉豉油嗰個配方就喺呢度。佢咧就係清水250頭克，冰糖
冰糖80克，生抽50克，老抽50克，呢個又係油50克，咁薑片就同啲油炸一炸佢，炸到佢金黃色，呢啲就粟米油，生抽、老抽，材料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咧就先將嗰啲油，倒落呢度，將嗰啲薑片炸到佢金黃色，有香味，咁就再煮豉油。我哋個腸粉豉油咧，就將佢燒滾，放啲薑落去，炸到佢金黃色。冰糖同呢個開水煮溶佢之後，加埋啲豉油，呢個就係我哋個腸粉豉油啦。呢個係生抽，呢個係老抽。一煮滾啫就 OK 㗎啦。個腸粉豉油就搞掂。個腸粉豉油。呢個沙河粉今日咧就拉咗咁多，涼透咧就可以切啦。今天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咗嗰個腸粉漿嘅製作，同埋沙河粉，如何製作嗰個腸粉漿，咁個效果出嚟咧嗱，呢個就係沙河粉啦，呢個就係沙河粉。自己拉嘅沙河粉咧，佢有一定嘅韌性嘅，有一定嘅柔軟性同嗰個韌性，有一定嘅柔軟性同韌性，咁呢個就係蝦米腸，呢個就係蝦米腸啦，就係今日整嗰個蝦米腸啦，呢個就係河粉，呢個蝦米腸，呢個就炒河粉嘅配方。呢個就係蝦米腸，炒河粉嘅配方咧就輕多少少粉咯，即係結啲咁多咯。因為佢需要厚少少，同埋咧佢有一定嘅韌度同硬性咯。所以個粉漿咧稍微調結啲咁多就得㗎啦。今日就兩款，咁明天咧再同大家分享嗰啲蝦腸牛肉腸或者各類腸粉咯。呢個就係腸粉嘅豉油。今日我哋完成咗啦，3個步驟。多謝大家分享。